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雞蛋豆乾炒芽菜。我呢度一包芽菜300克，五香豆乾一包230克，雞蛋2隻，俾少少鹽，少少嘅胡椒粉，同埋1湯匙嘅生粉水，仲有少少油添。俾生粉水咧，等佢煎出嚟咧冇咁易斷開。我哋煎一個蛋皮，等呢個蛋皮略為攤涼少少呢，就可以切絲。唔需要落油。咁我哋俾少少薑絲啦。白鑊炒一炒啲芽菜，炒佢大約1分鐘到都得㗎啦。炒完嘅芽菜咧會出少少水，擎一擎乾佢。炒一炒呢個豆乾，咁如果你想嫩滑一啲嘅咧，就唔好炒太耐。加返我哋嘅芽菜啦，蛋皮。同埋都可以加啲葱落去嘅，加入適量嘅鹽，少少蠔油，將所有嘅材料炒返勻佢就可以上碟㗎喇。